Hello 啊，大家好啊！今日繼續分享之前個 EA 不過今次呢個 EA 嘅設定咧係全自動 Auto Trading。嗰日咧就係 Trade Panel 嘅，即係手動嘅，即係半自動啦。咁呢個推入市嘅入法咧，佢係自己設定嘅，就唔係佢固定嘅。咁有 Perfect Point 啦，有 Emoji 啦，有 EDX 啦，有 Breakout 啦，有 Incan Edge 啦，同埋 RSI 同埋 MA 嘅。咁仲有 BB 咁嘅。咁入邊好多細節要自己全部都要自己人手設定啦，同埋去計劃。有止蝕止賺啦，有網格有馬丁啦，網格馬丁係可以開關嘅。咁我而家溫緊幾個 account 咧，都係用緊呢一個 EA。咁就我自己就用咗個 PV 嘅2分鐘，咁就都 OK 嘅，成績唔錯嘅。咁就專係黃金啦，做黃金啦。咁就今日就做咗29蚊啦。第二個 account 就係幾多啊？大家冇咁多嘅，呢個係幾日㗎啦已經。呢個今日都係做咗呢個600幾就3日。咁啊，今日就今朝，因為今朝早。咁啊，今朝早係即係20號啦。今朝7點半北京時間啦。咁呢個係國際時間嚟嘅，即係呢個應該係國際時間係啦。有2個唔同 book 卡啦。咁我就用 Vintage International 同埋 Robert Forest 啦。咁 International 就，但係因為大家唔同嘅嗰個碼價同埋個速度咁所以就會選擇2個去做啦。咁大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一個 EA 想試下玩嘅，嘗試操作下嘅，咁你可以私信我嘅，咁我就會將個網址發俾大家，好冇？唔該晒，下次見。